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。有觀眾要求拍多啲高品質嘅餐廳，咁今日就帶大家去行業公認嘅粵菜黃埔軍校啦。Go！呢度咧就係地鐵5號線淘金站 A 出口，我咧就帶大家行路過去啊，順便拍一下附近嘅環境啦。嗱，對面馬路咧就係友誼商店同埋白雲賓館，都係廣州嘅地標建築之一。咁我哋咧就沿住環市東路嘅呢個方向行。嗱，嚟到呢度左邊嘅咧就係花園酒店啦，係廣州最高級嘅白金5星酒店之一。廣州咧就得花園酒店一間係白金5星酒店嚟㗎。咁我哋咧都詳細拍攝過裡面嘅2間餐廳，頂樓嘅旋轉餐廳凌船閣，仲有專做粵式點心嘅荔灣亭。有興趣嘅咧可以睇翻呢2期影片喎。廣州花園酒店嘅大部分時間嘅房價咧都係800幾蚊、900蚊有找。都算係5星級裏面好抵住嘅酒店啦。沿住花園酒店旁邊嘅呢條環市東路繼續行，呢邊咧而家係有比較多嘅圍蔽區域㗎，因為起緊地鐵啊，所以行起身咧係會有少少阻滯嘅。我哋繼續行，行到前面天橋嗰度左轉，嚟到呢度咧就會見到好世界商場，係呢附近嘅老牌商場啦。咁我哋咧就喺呢個路口呢度向左轉。咁建設6馬路依家咧係劃緊地鐵12號線同埋13號線嘅，所以咧就咁難行啦。有觀眾咧都叫我拍一下建設6馬路嘅美食嘅，不過其實依家真係好難拍啊！等佢整好啊，我再過嚟拍啊！你睇圍成咁樣，過去邊都唔方便啊，全部都要得一個大圈嘅。咁建設馬路咧，其實係有建設大馬路、2馬路、3馬路，一直到呢條建設6馬路嘅。咁佢哋嘅命名咧就同1950年喺呢度起嘅建設新村有關嘅。建設新村咧就係工人宿舍，所以咧就叫做建設馬路啦。咁改革開放之後咧，呢度係廣州嘅第一代 CBD， 所以呢度咧都好國際化㗎，有好多嘅5星級酒店，各種外國菜嘅餐廳。不過幾十年過去，依家就已經沒落咗咯。珠江新城咧就變成咗新嘅 CBD。建設6馬路咧就可以話係廣州城市發展嘅縮影啦，由工人新村到國際商圈，咁承載咗廣州改革開放初期嘅經濟同埋文化記憶㗎。希望地鐵起好之後，呢度會旺返啦。你睇下，因為收地鐵，所以好多街鋪咧都租唔出去㗎，又冇瓦遮頭，樹都唔多一棵，曬到咩咁。我哋又沿住呢度繼續往前行啦。收緊路嘅地方就係咁啦。好唔方便，亦都唔係好好睇。嚟到呢個路口就係建設5馬路啦，咁我哋就右轉行入去建設5馬路啦。咁啊，唔單止地鐵裝修緊啦，隔離呢樓咧都加裝緊電梯，所以好嘈啊！你睇好多街鋪都冇開㗎，因為實在係冇咩人行啊，咁點租出去啫？唔通要捱咩？希望到時真係會旺返啊！係咪同大家嘅記憶真係好遠咧？咁喺建設5馬路嘅呢個 T 字路口度，我哋要食嘅餐廳咧就喺左邊嘅呢個方向。不過我哋咧就先介紹咗另外一個方向嘅包店先啦。嗱，喺呢個方向行落去大概100米啊，就會見到呢間撲門啦。呢間店嘅歐包、牛角包同埋法棍咧都做得唔錯㗎。如果對呢類包感興趣嘅咧，就可以嚟試一試啦。睇睇價格咧，其實都唔貴，由10零蚊到32蚊。睇睇佢法棍啦，長棍16蚊。短棍嘅12蚊一碌，好咧就佢咧形態咧係非常之傳統嘅法棍嚟㗎。唔該幫手切埋佢啊！咁我哋依家咧就翻到嚟建設5馬路嘅呢個 T 字路口啦，咁啊直行100米就會去到我哋要食嘅餐廳㗎啦。繼續行，沿途真係有好多工地嘅。嚟到呢度呢座就係怡安廣場啦。咁我哋要食嘅餐廳咧就喺怡安廣場嘅4樓高。室外真係好嘈啊！我哋快啲入室內啦。呢間咧就人稱粵菜黃埔軍校嘅利苑酒家啦，咁係有好多年歷史嘅老字號啦，好嘅，已經連續攞到7年嘅米芝蓮1星餐廳。咁利苑酒家嘅創始人咧就係陳樹傑，佢咧就係南天王陳濟棠嘅仔。咁利苑酒家咧就喺全球都有幾十間分店噶啦，所有總廚咧都係陳樹傑教出嚟嘅，因為教出咗好多廚房大佬啊，所以好多人咧都叫佢陳校長。好嘅，唔該。咁嚟利苑酒家咧，就一定要訂好菜，因為呢對出品有要求嘅餐廳咧，都唔會話備好多材料嘅，就唔同嗰啲用冰鮮貨嘅。所以利苑酒家嘅電話咧，我就有放喺置頂留言度㗎。咁依家就大家一齊嚟睇睇呢個菜單啦。
咁呢度嘅招牌菜咧係有好多嘅，因為好多名廚都係喺呢度出身嘅，所以咧都研發過唔少菜式啊。咁呢本咧就係正價菜單啦。首先講一講茶位費啦，10蚊一位普通茶位，仲有好多選擇嘅，係需要加收10%嘅服務費嘅。咁嚟到呢度咧，明爐燒烤就有佢嘅招牌菜式啦，冰燒三層肉，98蚊細份，130蚊大份。咁呢度嘅菜式咧有寫英文，有寫中文，亦都有寫用咗啲咩材料㗎。仲有嘅出名嘅菜式咧就係呢個香燒魚鴨仔，140蚊一隻。咁我都訂咗呢個菜嘅，又係必點嘅餸啊！咁今次咧仲會試佢嘅乾炒牛河嘅，128蚊一份。不過我都係第一次嚟利苑呢度試乾炒牛河啊！仲有一份咧我好中意嘅就係龍蝦貴妃湯泡飯啦，160蚊細份，218蚊大份嘅。咁用嘅材料咧都係寫得好仔細㗎啦。呢道菜咧無論係嚟利苑地抑或去興粵咧，我都係會點嘅。甜品呢邊咧都有個好出名嘅就係楊枝甘露啦。楊枝甘露咧就係新加坡利苑始創嘅，咁我都會點嘅，俾大家睇一睇，45蚊一位嘅。咁佢啲甜品咧仲有得雙拼嘅，有得雷沙湯圓配楊枝甘露雷沙湯圓平杏仁茶㗎。呢本菜單咧就揭完咗啦。另外要睇嘅咧就係呢份菜單啦，係一張紙嚟嘅，但係佢咧係每日同埋每市咧都唔同㗎。呢度咧都有佢啲招牌菜式嘅，菜式嘅重複率咧係比較高㗎。不過呢張菜單紙仔咧就係淨係得中文嘅啫，但係佢又會有好多即係今日先有啊，或者呢個市先有嘅啊，呢啲時蔬啊，每個星期嘅小菜啊，或者係有組合推介啊呢啲嘅。人多嘅話咧就建議要一份例湯啊，都好唔錯㗎。每日咧都有隨機嘅湯，好有驚喜㗎。比如今日嘅例湯啊，節瓜章魚煲糖排，128蚊半煲，188蚊咧就有一煲啦。咁佢仲有一份嘅就係呢個點心紙啦。咁午市過嚟咧都有得食點心嘅。點心嘅話咧就按價格嚟定㗎，30幾蚊啊到70幾蚊都有㗎。亦都係有中英文嘅，咁啊配咗呢圖片，我睇睇個 XO 醬蘿蔔糕啊。其實 XO 醬咧，相傳都係利苑嘅主廚黃永賜研究出嚟嘅。不過咧，我都睇過其他幾個版本嘅，就唔知邊個真邊個假啦。除咗呢張紙之外咧，仲有一個有細張啲嘅紙，係一個點心煮食推介啊。咁大家亦都可以睇睇。咁我就訂咗菜㗎啦，菜單亦都睇到呢度，有需要嘅可以暫停落嚟慢慢睇嘅。我就開始食飯啦。乾炒牛河90蚊細份，呢個大細，比白頭佬嘅仲要細少少。咁啊配咗辣椒醬嘅，質地啊真係好醬嘅。我哋睇睇呢個乾炒牛河啊。首先牛肉咧大塊，而且係好厚嘅，有少少窿邊嘅喎。啊喺黃埔軍校出嚟係唔同啲嘅喎。咁除咗牛肉河粉之外咧，仲有芽菜，而且咧係選咗最靚嗰部分嘅，頭尾都係搣咗嘅，同埋有韭黃。佢嘅牛河咧仲炒到輕輕咁樣有啲窿邊㗎，哇真係好正啊！淨係睇表面嘅話，會覺得有少少油嘅，好期待嘅味道啊！我就唔客氣啦，真係好大啖，粉非常之滑，真係炒得啱啱好喎，好香，有鑊氣嘅味道，係一啲都唔會話油膩，唔會話太過燶，而且牛肉大塊，有牛肉嘅鮮味，好多汁。而芽菜同埋韭黃咧就提供咗個甜味，所以成個味道咧好有層次。不過係好有難度嘅菜式，你睇上去係簡單啦，好多鋪頭都有，特別係大排檔啊、街邊鋪啊。但係越簡單嘅其實越難整得好食㗎。講真啦，呢個大細咧，我肯定食唔飽嘅。如果喺白頭佬度，我其實係同佢一人一碟嘅。炒牛河嘅用材咧真係好完美嘅，例如個油啦，例如個豉油啦，都係好完美嘅。特別係芽菜又夠爽又夠甜喎，但係我覺得炒工係差得少少嘅。所以食咁多之後咧，小伙伴覺得有少少油啊，佢就好嫌棄咁樣俾咗我啦。咁我冇計啦，我就成兜嚟啦，超好食嘅。所以最後美食焚化爐原來係我啊！食晒啦，係咪真係有少少油咧？再乾爽啲就完美啦。喺咁多道完美嘅菜式之中咧，顯得佢就冇咁出色啦。收得，唔該。芝士藍莓拿破崙38蚊一份咧，係有3件嘅，上邊咧有好大粒嘅藍莓啊，非常之大粒。咁拿破崙咧係正宗嘅做法，有3層嘅脆皮，夾咗2層嘅餡嘅。餡咧嘅話咧就係1層芝士，1層咧就藍莓。不過芝士嗰層咧顏色都係紫色嘅喎。上面咧係灑咗白色嘅糖粉嘅，試下味道啊！其實份量都唔細嘅，嗱有個嘴咁大嘅。哇！其實咩叫脆，咩叫酥化咧？
最大嘅區別咧就係脆咧一咬佢啪一聲彈走咗，而酥化咧唔係嘅，會有個層次咁漸變咁樣入去，真係好酥。佢嘅藍莓芝士咧同埋嗰個藍莓嗰層醬咧係酸酸甜甜㗎，所以成份點心係好開胃，甜度係啱啱好，就係好清爽嘅感覺。藍莓味又濃郁喎，好香，真係好好味啊！酥脆嗰層咧係有好香嘅蛋香味㗎，下邊嘅芝士同埋藍莓咧都係有少少藍莓味嘅。但係咧係唔一樣嘅藍莓味，所以好有層次。不過食嗰陣時咧就注意小心粒藍莓跌落嚟啊！但係佢咧都已經做得好牢固，你睇佢一定都唔會跌㗎，做得真係好細心，好正。外皮係脆嘅，入邊好鮮甜，揀嘅靚藍莓喎，唔會偷工減料。如果唔係啲小細節度咧，踩一坑就大鑊啦。佢就真係做得好完美嘅，嗰少少問題都冇啊，超好食。藍莓層做嘅咧係藍莓啫喱，咁啊口感會比較清爽啲。而下邊紫紫地色嗰層咧就係藍莓芝士，兩層咧都係有藍莓味嘅。藍莓芝士嘅口感咧就會沙沙地，所以咧係有唔同嘅口感嘅，係好有層次嘅。為到10幾蚊一件，呢個性價比好高㗎，拍得上肉糖春暖，甚至係超越肉糖春暖嘅點心嘅感覺，真係好好食呢份，好清爽。香燒乳鴨仔，咁鴨咧係完整上嚟嘅，所以睇得到。有頭有屁屁，會喺現場度幫你切開佢嘅，亦都叫做 BB 鴨啊！呢道菜式，不過因為 BB 鴨，所以咧都唔會話好大嚿肉嘅喎，係佢嘅特色菜式嚟嘅。服務咧好好啊，服務員咧係一叫就到，10%嘅服務費係有俾服務㗎。好啦，咁啊剪好咗啦，香燒乳鴨仔140蚊，剪好咗啦，就係咁嘅樣㗎啦。非常之香嘅味道啊，好期待啊！等我睇睇呢隻鴨髀先。不過今日有2隻髀啊，咁啊唔單止我得食啦，小夥伴都有得食嘅。皮咧睇上去同埋手感上咧都話俾我知係脆㗎，因為 BB 鴨所以咧就冇咩皮下脂肪嘅。可以睇到咧剪開咗之後，呢隻鴨咧係非常之多汁㗎，你睇多到滴晒出嚟㗎。碟底咧係有好多汁㗎，而且呢隻鴨咧真係新鮮㗎，辣手㗎，連埋隻碟咧都一齊熱㗎。咁我就唔客氣啦。哇！一咬就甩差成嚿肉掹晒佢出嚟啊！我哋係好脆嘅，不過咧，因為佢皮咧係冇燒鵝嗰啲咁厚，所以佢嘅脆咧可能大家就會聽得冇咁清楚，因為一咬就爆開咗啦。但係真係酥脆嘅，皮好甘香，肉亦都好甘香，好鮮甜，一啲鴨酥味都冇喎。而且個醃料味咧唔會過分，仲食得到鴨嘅鮮味㗎。好香，以鹹香為主。佢用嘅咧係新鮮鴨啊，所以咧係冇咩酥味嘅，而且咧有奶香味啊。不過係 BB 鴨，咁細隻就俾我食咗啦。皮咧係真係好脆㗎，好特別呢道菜式。個鮮味咧好明顯，好突出，而且肉咧係非常之多汁㗎。你睇下，無論係髀啊定係胸啊，都係咁多汁㗎。咁靠近骨嗰度咧，嗰個醃料味咧會重少少嘅。佢總體嘅味道係比燒鵝嗰種調味咧淡好多㗎，但係個鮮味會更加突出咯。而且皮咧係好脆㗎，係嗰種酥化嘅脆啊！佢真係塊塊都咁好食，冇一塊唔同。我其實鴨頸都好肉㗎，即係食嗰陣時唔好放過佢，真係好香。哇！真係好鮮甜。好正，佢將嗰個醃料味啊、同鮮甜味啊、同埋脆皮咧係融合得好完美、好誇張。就算食到胸咧、浸皮厚少少呢個地方咧，都唔會覺得油脂感好過分嘅，就係啱啱好，真係一切都係啱啱好。即係成隻鴨咧都非常之有驚喜㗎，特別係個胸肉啊，因為佢脂肪層會厚少少㗎嘛，咁佢肉咧係非常之滑嘅。而呢度咧，因為脂肪層夠厚，所以可以感受到個脂肪嗰種咧油脂香味啊。之後加埋外邊呢層皮咧係非常之酥脆㗎，就好似食三文治咁樣啊，係有3種嘢一齊嘅口感融合得好完美，非常之好食㗎。所以如果預算充足嘅話，我建議可以真係試一試梨園出品，真係好對得住黃埔軍校呢個名嘅，係真係一流㗎。龍蝦湯貴妃泡飯細份嘅160蚊，上到嚟之後咧係會現場落炒香咗之後嘅脆米。芫茜葱成隻？落啦。可以啊。可以。呢個攞個美食節金獎嘅。攞個金獎嘅添啊！咁佢龍蝦湯泡飯裡面咧，其實本身就有米㗎啦，所以呢個龍蝦泡飯咧落咗脆米之後咧，口感咧係會更加豐富有層次嘅。幫你分好咗。
咁樣撈之後咧，就趁熱食啦，因為浸得耐咧，脆米係會變咗冇咁脆嘅。如果人少嘅話咧，想食得他條啲，就可以叫佢落一半，或者係自己畢咗湯之後再落咯。咁樣咧可以保持到脆米嘅脆嘅。好，唔該。小心熱喎嚇。好嘅。我哋睇睇呢個龍蝦湯啦，色澤咧係金黃色㗎，好濃郁，一啲都唔稀嘅顏色。聞落去咧係有海鮮嘅香味嘅，咁試一試嘅味道啦。龍蝦嘅鮮味非常之明顯，咁啊我就完整咁樣試一試呢個龍蝦湯泡飯啦。好熱啊，但係，佢呢度嘅脆米咧唔同，係特別香脆㗎。咁我哋之前去興裕嗰陣時咧，一定係月滿堂啊，好似喺月滿堂吧，係食過一樣嘅龍蝦湯泡飯嘅。嗰陣時咧就已經覺得好出色㗎啦。但係利苑咧，只不過係佢上一級嘅教頭啊嚇，係會更加香脆嘅，個脆米係有好大區別㗎。呢邊嘅脆米真係非常之香脆㗎，味道咧就以鹹鮮為主嘅，咁樣炒香咗嘅脆米咧可以增加呢個口感同埋香嘅感覺。味道鮮甜嘅龍蝦湯咧同咁脆嘅脆米一齊啊，係搭配得非常之完美㗎。雖然加咗芫茜同埋葱，但係味道咧都係唔搶㗎，係融合得啱啱好㗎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佢嘅蝦肉啦，雖然咧就細細粒，但係佢用油炸過啊，所以外邊咧係會有脆嘅口感㗎。整體嚟講咧係好 Q 彈㗎。食完就再嚟一碗啦！哇，真係好多料啊！咁樣細份咧，大概係可以畢到6到7碗嘅，兩個人食係絕對夠㗎。你睇龍蝦湯色幾金黃幾濃郁，一啲都唔稀㗎。除咗龍蝦之外咧，仲有啲瘦肉粒㗎，所以用料咧係會比月滿堂嗰度咧豐富好多㗎，口感更加有層次。咁貴啲都有貴啲嘅道理嘅。我繼續最愛嘅龍蝦湯泡飯啦。真係好香！雷沙湯圓拼楊枝甘露52蚊，咁咧係咁大罌嘅楊枝甘露，同埋咁大隻嘅雷沙湯圓。睇咗個楊枝甘露先啦，楊枝甘露咧入邊係有好明顯嘅柚粒㗎，同埋有芒果粒啊，再加上呢個西米啊，咁成個甜品咧係非常之濃稠嘅。呢個金黃色嘅質感咧一啲都唔輸啱先嘅龍蝦湯，好誘人，好多料，哇！芒果粒真係好大啊！咁我試一試啦，淨係得碗啫，估計甜品都係入我肚㗎啦。嗱，呢款甜品咧係凍嘅，哇！佢嘅西柚好甘香，真係好甘香，而且咧好難得咁樣係一啲苦味都冇喎，味道真係啱啱好啊！然之後芒果味係好香濃嘅，西米嘅話咧係煮到啱啱好，冇白心㗎，果凍嗰種咧彈牙嘅口感㗎，但唔會話太過彈嘅。成個甜品味道咧真係啱啱好嘅，而且係以果味為主嘅，唔會話太過甜嘅，全部都係水果嘅味道，芒果味啊、西柚嘅味道，好天然，一啲嗰種添加嘅感覺都冇㗎，真係好天然，好香濃。西柚大粒又夠粗，芒果又夠大條啊，真材實料啦！你睇幾咁豐富先得㗎，口感咧係好有層次嘅。只要唔睇價錢，利苑嘅出品咧係完美嘅。之後咧就要嚟試呢個雷沙湯圓啦。咁雷沙湯圓咧其實可以搭好多嘢㗎，搭杏仁茶啦，搭火盤啦，仲可以搭我哋呢個楊枝甘露嘅，所以算係買一送一嘅雷沙湯圓。反正成日都俾人攞嚟搭嘢嘅。咁首先睇睇啊，佢係金黃色嘅表面嘅，係有呢個黃豆粉同埋有好明顯嘅花生粒㗎。聞落去嘅話咧係有芝麻香味㗎。咁我就開餐試一試個味道啦。果粉咧係好均勻嘅，一靠近咧聞到好濃郁嘅芝麻香味。流到出嚟嘅黑芝麻餡啊！哇，芝麻味係好香濃，而且咧呢粒湯圓係暖暖地，個粉咧係唔厚㗎。太薄嘅話咧，咁因為入邊係流沙餡啊，就會爆出嚟啦。咁如果佢呢個厚度嘅話咧，就唔驚爆出嚟啦，但係又唔會話覺得粉太厚喎。個糯米粉咧煙韌得嚟咧係有糯米香味㗎。會落咗少少砂糖嘅，因為外邊嗰層咧係甜甜地嘅，花生芝麻味咧又好香㗎。小伙伴話佢企咁遠都聞到芝麻味啊！佢喺台嘅另外一邊啊，好嫩滑嘅芝麻餡嚟㗎。食完雷沙湯圓之後咧，我覺得真係要食翻下呢個楊枝甘露啊，因為雷沙湯圓咧，佢雖然係唔會太過甜，但係話晒咁大粒芝麻，食完之後咧會覺得太過膩啦，所以咧嚟呢個酸酸甜甜嘅楊枝甘露解膩，呢個搭配我覺得好完美。5個餸2人茶位加埋服務費，一共咧係550蚊嘅。感謝政府嘅消費券啦，實付咧係450蚊嘅啫。
食得非常之飽啊！今餐咧我係非常之滿意嘅，我覺得利苑酒家咧值得5星推薦㗎。不過肯定有觀眾覺得利苑酒家太貴啦。其實咧都有降價版嘅平替嘅，就係興悅或者係月滿堂啦。佢哋咧都係由利苑嘅前總廚劉慧良開嘅。咁菜式咧係一模一樣嘅，不過品質咧就會差少少，但係價格咧就會平好多。咁大家就按預算選擇咯。咁我先講講今餐食到嘅5道菜式啊。嗱，呢啲評價咧都係以唔理佢價錢情況下，淨係講味道嘅。咁首先值得5星推薦嘅咧係個 BB 鴨啊，皮咧係非常之酥脆嘅，肉咧香滑夠嫩，非常之好食㗎。而且因為佢用嘅係 BB 鴨，啲骨咧係好軟㗎，係可以食㗎，所以咧係食起身好味，而且係食起身好方便嘅一道菜，好啱大人細路食㗎。第二道值得5星推薦嘅咧係一個甜品，係拿破崙啊，皮夠酥脆，有蛋香味，酸甜味道咧配合得啱啱好嘅，非常之開胃好食。仲有個第3道值得5星推薦嘅菜式喎，就係個楊枝甘露拼擂沙湯圓啦。咁個擂沙湯圓同埋楊枝甘露味道咧都係好天然、好好味㗎。只要你接受到嘅價錢，佢就係最好食嘅楊枝甘露啦。至於另外嗰2道菜式咧，雖然唔係5星推薦，但係都值得4星半嘅。咁分別講一講佢哋嘅缺點啦。首先咧係個龍蝦泡飯，佢用料咧係比月滿堂嘅多好多，豐富好多，所以咧係會好鮮嘅。不過就因為個鮮味，導致咗食到最後咧會覺得有少少鹹咯。但係其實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個人主觀嘅口味問題，我比較清淡啫。咁咧佢咁鮮味咧係講明咗佢更加適合嘅係重口味嘅人。如果你中意呢種重口味嘅咧，你可以試試佢嘅龍蝦泡飯啦，係好極致嘅鮮味，非常之鮮。仲有佢脆米係好香嘅，比月滿堂嘅香好多㗎。咁另外一個4星半嘅菜式咧就係乾炒牛河啦。雖然係今餐食到最差嘅菜式，但係其實咧都值呢個4星半水準嘅。佢差係差在咩？就係油咗少少啊，不過真係油咗少少嘅啫。特別係新鮮上嚟嗰陣時啊，佢嗰個用材係好靚㗎，食得出佢嘅牛肉咧係非常之有牛肉香味㗎。個粉咧亦都又香又滑，再加上佢嗰個芽菜同韭黃咧係好鮮甜㗎，成個搭配咧亦都係天衣無縫，好好味㗎。只不過咧係食到最後會覺得有少少油，有少少膩咯。不過我以上評價咧都只限於廣州嘅利苑，特別係呢間利苑，因為換咗廚房之後咧會有變化㗎。特別係香港嘅利苑啦，佢唔單止廚房唔同啦，用嘅材料都係唔一樣嘅。香港有好多食材咧係冇廣州咁新鮮嘅，所以以上評價咧係唔可以放喺香港利苑身上㗎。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中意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關注我頻道啦，點個 like 啊，多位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